Hello，大家好啊！好啊，咁歡迎收睇我占星師 Annie 嘅個 video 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2026年嘅星座運勢啦。咁呢一個咧都爭咗大家大半個月啦，係啦。今日咧1月27號就係海王星嘅白羊座。咁海王星嘅白羊座咧，係咪覺得係咪同尋日有啲咩唔同咧？定係冇乜分別啫？咁其實咧呢一個星嘅移位咧，咁就係正式將2026年嘅所有嘢咧都會揭幕。咁就係咧，我哋點樣分到邊年係2026咧？就係呢粒星咧其中一個主角啦。咁海王星咧其實就係喺2012年嘅2月啦，咁就入咗雙魚座。咁直至尋日。咁而呢段時間呢，我哋可能係經歷緊咧，即係一啲叫做好，仲係好屬於自己嘅空間啦。咁因為海王星呢係喺自己守護嘅星座雙魚座，咁喺自己屋企呢就梗係舒服啲啦。咁但係呢，而家呢，佢就係轉咗位啦，咁就係佢會入白羊座。咁所以呢，而家即係話我哋要夢醒。咁而且咧，我哋真係對於自己生命路上可以經歷、可以體驗嘅嘢咧，而家就係開始越嚟越認真啦。咁呢種認真咧，其實又唔係真係叫做令到你覺得好難受嘅。咁但係咧，即係好大壓力。即係如果之前真係因為即係一啲經歷啊，或者一啲解決唔到嘅痛苦咧，其實咧都真係講緊。係喺雙魚座嗰10零年咧，其實可能先至係對於某啲人嚟講咧係好大件事嘅。咁但係咧，而家海王星入咗白羊座咧，咁佢嘅火元素嘅星座，而且係第一個。咁所以咧，我哋可能係會覺得輕鬆啲。到底乜嘢係乜？原來就係咁簡單嘅咋？就係呢一種覺醒咧，令到我哋嚟緊嘅又10零年。咁然後咧，就係喺呢一種時光入邊咧，我哋就係度過啦。咁其實咧，我哋即係叫做係咧，即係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之一嚟嘅。咁所以咧，海王星一轉咗呢個星座咧，其實就係提醒我哋咧，喂，有啲乜嘢你真係即刻做咗佢啦。咁你唔好等啦，或者你唔好再喺度諗係嘅，會唔會真係搞到我哋一時衝動咧？有可能嘅，但係咧，我哋係講緊咧，即係嗰個事實擺在眼前而去。即係叫針對呢一樣嘢去行動咧，咁就啱㗎啦。即係話咧，你有一啲未實現嘅嘢，其實可能呢一個咧都仍然係需要去 hold 先嘅。咁呢一個咧就要等埋土星啦。咁土星喺下個月咧先至會入白羊座。咁其實佢加埋入嚟咧，佢係一個嚴厲嘅老師咧。咁所以佢一定唔會俾你亂嚟嘅。咁所以就係咧，我哋而家有一啲即係叫做計劃上嘅嘢咧。咁我哋可能嗰個大方向，即係我哋有 Plan A、Plan B。咁其實咧，就可能你而家有一啲虛擬嘅嘢啦。咁但係咧，到底佢係咪真係可以落實咧？咁其實就可能要等一等先。咁但係咧，如果眼前嘅嘢其實係已經令到我哋覺得呢一件事係好享受啊，定係好難受？而我哋應該用啲咩方法去應對咧？咁而海王星一入咗白羊座咧，其實咧佢係反而會令到我哋清晰啲，而令到我哋咧開始發覺咧，其實真係唔使搞咁多嘢，其實咪真係咧簡單啲得噶啦。咁而你要信自己有能力去駕馭，有能力去應付。咁然後咧就唔知點解咧，有一啲好新嘅嘢咧就會喺呢一度咧係重新出發嘅。係咯，咁其實今年咧亦都有好多咧，即係關於重新出發呢個主題嘅。咁12個星座都中噶啦，咁爭在咧，你如果係喺風眼嘅核心咧，咁呢一個咧就係會再中多啲。咁其實即係話咧，我哋喺有一啲旅程入邊啦，或者我哋好似經歷咗一段時間嘅即係一個體驗啦，即係人生路上。咁但係到底有邊啲嘢我哋真係覺得值得？同埋有邊啲嘢咧，我哋而家真係發覺咧，要集中火力向住呢個方向去進發。而我哋如果係真係因為咁而打開咗一啲新嘅嘢咧，咁其實就係會令到有一啲舊嘅嘢同時都會結束。所以我哋咧可能係感受上咧，真係會覺得會唔會真係唔係咁好啦？同埋真係會唔會有啲依依不捨？咁如果係而家海王星入咗白羊咧，其實可能我哋大家咧都好想快啲完結一啲麻煩嘢，就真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開始乜嘢叫重新出發，同埋我哋呢一種重新出發係好似揾翻自己嘅生命力。生命力呢一樣嘢咧，真係唔係因為你擁有啲乜嘢而有嘅，亦都唔係因為咧你好似係背負住某一啲嘢而有嘅，反而咧係我哋真係要信任我哋自己嚟到呢個世界，我哋喺呢個宇宙，我哋喺呢一個即係叫
到底喺我哋呢一個係啦，即係喺呢一個世界入邊咧，我哋真正嘅存在定位係啲乜嘢？而如果我哋真係好確認我哋嚟呢個世界係咁有意志，我哋咁想去探索一啲新嘢嘅話呢，其實我哋就係會唔知點解去真係可以創造到好多嘢，係令到我哋覺得好有趣味啦，而生命係真係好值得啦。而我哋更加珍惜自己嘅時候呢，我哋亦都唔會咁容易咧陷入一啲好黑暗嘅狀態底下嘅。咁即係話呢，我哋而家嗰種衝勁定係衝動，其實就係應該要攞翻我哋團火啫。其實就係咁。如果我哋真係好確認，我哋個目標就係我哋有翻團火，我哋個經歷，我哋一定係會覺得係好正嘅。咁而呢一樣嘢呢，係好可以帶動我哋去創造一啲完全新嘅經歷，而令到我哋呢真係喺一個呢叫做真係感覺到屬於自己嘅旅程入邊嘅。係啦，咁呢一個呢係一個即係叫做好新嘅狀況啦。咁而且呢，就係佢會幫我哋即係叫提升生命力啦。咁但係有啲乜嘢係冇提升過，咁而家呢，就可能係要抄翻出嚟。咁所以呢，點解我哋遇到壓力或者我哋遇到一啲困難呢？可能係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哇太耐冇做過，畫晒額啦，咁點算呢？喂，封晒塵啊，弊啦呢次，而家突然間要攞翻出嚟。係㗎，今年有好多機會咧，就係我哋唔知點解突然間咧，即係要攞翻一啲咧，我哋塵封已久嘅嘢。咁而塵封已久嘅嘢咧，其實原來佢係咁重要嘅。咁而且咧，呢一樣嘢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即係好似象徵到自己係經歷過一個叫做璀璨嘅時光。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位咧，我哋就係要更新，同埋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入邊咧，我哋要開始知道原來做人係。即係要有呢一個階段嘅，就係咁啦。咁當然啦，白羊係因為係第一個啦，咁都係同我哋少年嘅時期係有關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仲後生嘅，咁然後仲係記得自己年少或者自己仲係年少嘅時候嘅話咧，咁就係記得咧攞翻呢一團火出嚟啦。咁因為呢一樣嘢咧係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咧係開始知道原來有好多嘢都係咁簡單，同埋有好多嘢咧都係嗰種火花先係最重要。並唔係因為我哋真係要得到某一啲嘅目標，但係當然啦，因為輸贏呢一樣嘢咧，對白羊嚟講咧，其實就幾重要嘅。咁所以咧，就係點解我哋係一定要，即係可能有啲位咧，即係叫引發一啲叫做唔輸得嘅心態啦。咁我哋會唔會真係又有啲又輸咗，又覺得唔開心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都要即係叫好好面對，即係被比下去呢一種。到底係嚟自於邊度？嗱，其實人咧係真係唔需要比較嘅，因為今年咧火元素主導啊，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好多關於比較妒忌呢啲議題咧就會出現嘅。咁但係咧真係又係嘅，冇競爭又冇進步。咁其實到底乜嘢係先即係真正嘅競爭咧？即係良性競爭咯。咁其實就係會令到我哋真係越嚟越即係你會越嚟越即係覺得係欣賞自己。同埋你都會欣賞啲叻人，或者欣賞一啲咧，你真係覺得佢好有能力嘅人。咁其實呢一種能力到底點解你會欣賞呢？其實都係因為你自己有，或者你自己好期待，而你係尚未發揮得到。但係其實講真，如果你欣賞嗰個人佢嘅能力啦，又或者佢嘅天賦，其實都代表咧你應該都有嘅。咁只不過咧，到底點解唔敢去發揮呢？其實就係因為咧，我哋仍然係對於即係自己真正嘅自己被看見咧，係有一種恐懼咯。係咯，即係如果人人都認得你嘅話咧，咁其實會唔會真係好恐懼咧？咁定係咧，如果人人都真係知道你有呢一種強項嘅話，你會唔會即係叫更加享受啊？定係你覺得哇，都係唔好啦，好驚啊，或者好煩啊？嗱，咁其實呢一個咧，就真係要自己咧去拿捏嗰個底線，同埋拿捏呢一個嗰個標準啊。咁其實呢一個咧，通常都係因為越愛自己啦，我哋越係想去分享我哋嘅光芒出去嘅話咧，其實我哋就係個人咧，即係個頻率就越高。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哋真係長年累月都好憤怒啦，我哋亦都真係好嬲點解其他人唔回應我哋啦？又或者係嬲我哋點解要咁唔公平啦？嗱，如果係呢啲陰暗面咧係開始曝光嘅話咧，咁可能就係需要放下。咁海王星咧，其實佢就係要令到我哋放下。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唔放下嘅話咧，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會卡住咗喺呢啲位啦。
咁而如果卡住咗喺呢啲位呢，你就會發覺你成個世界都係呢一種狀況，呢一種人，咁就好慘咯。咁所以呢，呢一件事呢，就係講緊我哋2026年同埋打後超過10年嘅時間。咁如果我哋都係咁嘅話，哇唔得喎，真係好大鑊喎。咁所以呢，就係點解我哋而家就係開始要知道我哋點樣去更新我哋自己，攞啲塵封嘅嘢出嚟咧更新佢。而你享受呢個過程呢，其實你就係加咗一啲欣賞嘅力量落去，加咗啲動力落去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中意呢個過程，或者你真係最討厭嘅一啲過程呢，好似而家先發覺，好似仲未解決。咁其實咧呢一件事咧都講緊係我哋而家開始咧，就係要喺呢一度咧去開始知道到底唔接受啲乜嘢。咁係一定揾到，一定揾到線索同原因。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因為同自身不被認可係有關嘅，係啊，即係嗰個原因好整體嘅話就係咁啦。係啦，咁其實咧今年個星象就好精彩啦。咁2026年就而家由海王星轉星座咧就叫打頭陣啦。咁下個月2月14號一個咁重要嘅日子咧，竟然土星咧就入白羊座。咁其實咧土星咧佢本身係好嚴厲，同埋佢係有一啲嘢咧叫我哋叫落實。咁而入白羊座咧，其實佢就係話我哋真係要好肯定到底有邊啲嘢係我哋生活節奏入邊咧係不可或缺嘅。咁而呢一樣嘢咧，又成為我哋基礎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會幫我哋咧，真係叫喺呢個基礎入邊咧，逐啲冧上去啦。咁所以咧，下個月咧，先至係應該正式有一個好緊要嘅轉捩點嘅，即係今年嘅2月，2026年2月，咁啊大概2月中後期左右啦。咁而加埋咧年初一嘅新月咧，都係日食嚟嘅。咁然後元宵咧就係月食。咁所以咧，今年即係叫做第一季嘅變化咧，點解成日話哇會好劇烈咧？咁但係咧劇烈得嚟咧，又只係將我哋一啲叫做最原本嘅嘢咧，叫做掹翻出嚟。即係我哋係要做翻最原本嘅狀態。到底乜嘢叫最原本嘅你？即係 original 咧？呢一樣嘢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咧，我哋又真係基於呢一個原本咧，我哋係要加啲嘢上去，同埋咧，我哋係真係好似 upgrade 咗。即係我哋唔可以再係咧，即係嗰種。即係叫做淨係追憶嗰個位置入邊，咁海王星雙魚咧就係可能同追憶一啲嘢有關嘅。但係咧，而家海王星白羊同埋土星白羊咧，都講緊咧係我哋要真係進步。但係呢種進步咧，我哋唔係要 cut off 一啲，即係我哋唔係要抹掉一啲我哋唔中意嘅嘢，唔中意嘅嘢，而我哋係反而咧要喺嗰種即係叫做陰影底下，而我哋而家點解會蛻變，同埋點解我哋會因為咁樣而開始發覺。欣賞生命、接納生命呢一樣嘢，接納生命呢一樣嘢呢，係成個人生咧都會有得着。咁所以咧，下個月咧都一定係一個即係叫做轉捩點啦。咁而且咧呢個轉捩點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咧開始知道我哋有啲乜嘢係可以重新出發嘅。咁我哋又係啲最基礎嘅嘢咧，又要攞翻出嚟。咁所以咧，係下個月嘅土星入白羊，咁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到底有邊啲嘢咧，我哋好似係遺忘咗，而我哋好似係爭緊呢一個嘅基礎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嘢咧都唔能夠實現。但係咧嗰個基礎咧就係同生命力有關啫，所以就唔係一啲天花龍鳳嘅嘢嚟嘅，即係話咧係一啲真係個人能力，而我哋一啲咧即係叫做好活躍嘅能力，我哋活動嘅能力啦，可以話係，咁係啦，咁呢一個咧都講緊咧係我哋即係可能身體上啦，我哋即係叫喺日常生活上，我哋會唔會真係好享受嗰種生命力啦？咁所以咧一定係同一啲咧即係叫做好基礎嘅動力係有關嘅。係啦，咁大家咧就記得係真係需要去即係叫做喺呢一方面咧，即係叫做攞翻嗰團火出嚟啦。係咯，咁然後跟住3月咁就係啦，即係元宵就係一個滿月嘅月食啦。咁亦都講緊咧係彰顯一啲咧我哋咁多年嚟做過嘅嘢嘅結果，同埋就係咧我哋可能開始發覺咧，原來真係到底點解嗰種接受自己，真係我哋係因為中意自己而嚟嘅力量咧係咁緊要嘅。咁而呢一樣嘢咧，係正式令到我哋咧，真係叫今年往後嘅旅程咧，係會好唔一樣嘅。咁而好唔一樣嘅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可能要發展嘅事業啦，可能我哋愛情嘅世界啦，我哋人際關係嘅世界啦，咁金錢嘅狀況啦，都
會係因為頭3個月係啦，就係呢2粒星咁，然後跟住咧就好似慢慢咧將我哋咧轉去另一個新嘅國度，而呢一樣嘢咧又真係同我哋最原本嘅自己係有關嘅。咁所以到底係啲咩呢？就係總之就係準備就緒，即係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呢個星象咧就係成日，即係佢可能係真係會令到我哋咧發覺，哇喺我哋好耐冇試過某一啲狀況，然後跟住咧我哋要即刻攞翻出嚟，咁而到底仲用唔用得呢？用得嘅，咁然後呢一樣嘢呢，其實反而係幫你應對咗一啲呢係危機嚟嘅，咁即係並幫你應對咗一啲危機。但係如果你發覺呢，弊啦，而家俾人問起咩嚟嘅呢？咁然後跟住唔記得晒啊，咁點算啊？咁就溫書咯，係啦，咁其實所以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啦，咁然後跟住呢，我哋即係呢一個過程呢，即係再加埋我哋一啲體驗同埋一啲新嘅經歷呢，咁佢到底點樣進步咗呢？咁其實呢一個呢，就係我哋今年呢都可能好期待嘅嘢嚟嘅，係啦。咁然後到第2季咁啊4月開始啦，咁就天王星呢，哇呢個又係大粒嘢嚟嘅。咁然後呢，佢就係2018-19年呢入咗金牛座，咁然後呢，到下個月初佢回復順行，然後跟住佢就喺金牛座最尾嘅尾巴呢，咁就會不停咁喺度掃我哋啦。咁然後到4月尾呢，佢就進入下一個星座，佢就正式進入下一個星座。其實25年7月咧，佢都係試過喺呢一個雙子座。咁但係咧今年咧，因為正式入咧，所以會更加明顯嘅。咁我哋到底有啲乜嘢係講理由啦？有啲乜嘢係我哋開始知道咧？原來喺呢個層面嘅進步係咁緊要嘅，係真係思想上。咁所以呢，係之前即係18-19年天王星入金牛座到而家，其實到底乜嘢係我哋自身價值，乜嘢係權利，乜嘢係我哋叫做好似對於大自然、對於療癒，咁對於身體，咁其實我哋而家即係會唔會仲係好似當年咁呢？咁我相信呢，你已經係判若兩人㗎啦。咁所以呢，就係天王星如果再入雙子座呢，其實佢就係話俾我哋知呢，我哋除咗基礎以外，其實呢一個到底點解會係代表緊我哋，即係更加係象徵意義，就係代表自己能力上嘅嘢，咁係同知識同溝通有關嘅，但係呢，又係一啲好基礎嘅嘢。咁所以咧就係話咧，今年咧所有嗰啲基礎嘅嘢咧，千祈唔好唔記得，因為咧呢一種基礎咧係可以帶動我哋去一個叫新嘅方向。你好基礎嘅嘢，但係你嘅受眾唔一樣，咁其實你就係你會覺得哇，好似雞同鴨講咁喎。咁然後原來咧真係有人係喺另一個世界去生活嘅。咁當然啦，我哋每一個人咧，即係都各自咧係有活喺自己世界嘅傾向嘅，即係我哋都係嚟自於唔同嘅世界嘅。但係咧，到底乜嘢係真係好似開始因為咁樣而發現我哋到底自己係邊個，同埋我哋點樣去將我哋見過嘅嘢、識過嘅嘢、體驗過嘅嘢咧，去打開一個新嘅溝通同連結。呢一樣嘢咧，係的而且確咧係一個即係叫做新嘅考驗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嘅進步同埋成長，就係測試我哋到底我哋了唔了解一個人嘅基礎係啲乜嘢，學習同埋溝通呢個基礎到底係點嚟嘅。咁而呢一樣嘢，我哋即係專業嘅知識又好，定係你試過嘅嘢、體驗過嘅嘢都好，其實到底我哋會唔會真係可以即係當然唔係一套方法 apply to 所有人啦，你係想啊。咁但係呢，我哋真係到底有啲乜嘢係好似大家都一齊去經歷過，同埋我哋好似有個共識。咁而呢一樣嘢係要提升嘅時候呢，其實到底會引嚟啲乜嘢嘅即係火花呢？咁其實今年4月之後呢，就會係令到我哋即係叫做醒咗醒，再醒啲。就係原來我哋係真係咁需要喺我哋自己嗰個人生嘅步伐入邊，即係感覺到我哋原來咧，即係而家喺人生嘅步伐入邊。咁如果有啲真係完全唔識嘅嘢，咁咪學咯。咁但係點學呢？同埋從邊度學起呢？咁可能而家咧就係開始要發現咧，到底乜嘢係即係咩叫漏洞，或者乜嘢係真係令到我哋終於發覺佢係趣味。咁而喺呢一方面咧，又點樣可以帶領我哋即係叫人生路上係有第二種嘅視野？
而呢一個呢，就絕對係一個叫做新嘅方向嚟嘅。係啊，又係玩好耐㗎。咁然後我哋即係2030X年嗰啲咩有個牌子嘅嘢呢，佢可能佢個名呢好快呢，就需要再褪後啲啊，係咪？我突然間諗到，咁其實呢。係啦，咁然後我哋真係喺呢一個旅程入邊，其實到底嗰個歷練係點啦，同埋我哋真係大家會明唔明對方嘅溝通啦。咁而到底乜嘢叫誤會，同埋到底我哋呢一種誤會係創造咗幾多一啲額外嘅誤會出嚟？咁但係又可唔可以即係因為一啲簡單嘅觀念咧而改變咗呢？咁我相信係絕對可以嘅，即係整體嚟講咧，呢個星象咧係會令到我哋咧，即係今年成個人咧都會輕鬆啲嘅。咁但係當然啦，嗰個輕鬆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到底係咪喺真係嗰個基礎入邊掌握到嗰個即係嗰個知識啊，同埋就係即係穩唔穩陣啊，即係都係測試緊我哋嗰啲額外太多嗰啲天花龍鳳嘅嘢咧，咁可能咧就真係要轉一轉啦。咁而且咧係真係要將佢咧即係叫去再簡單啲變成一個基礎，咁而呢一樣嘢到底係啲乜呢？咁我就相信呢，真係一定係一啲叫做係咯，即係我哋即係點解要行咁遠，我哋先至發覺原來最簡單嗰樣嘢就係一路都存在。咁其實我哋呢一種發現呢，係反而呢令到我哋呢唔需要即係咁日諗夜諗，點樣去諗啲新嘢出嚟，就係咁啦。好啦，咁然後仲有就係下半年呢，咁嗰個即係關於個人能力層面嗰個提升同埋嗰個轉變呢，咁會再強烈好多嘅。咁下半年呢，因為木星入獅子，咁然後呢一個呢，即係佢循例每一年呢都會轉星座嘅。咁由巨蟹轉獅子呢，咁然後就係下年咯，係即係總之6月底啦，咁然後7月左右7月下旬左右，佢就會同冥王星對分上。咁今次咧木星入獅子咧，同以往木星入過獅子噶啦，咁12年前，咁同以往咧係好唔同嘅，因為今次咧佢係對分冥王星，佢會咁即係話咧有一啲又係陌生人咧係會嚟即係叫挑戰我哋啦，又或者係我哋本身以為自己即係叫好勁嘅嘢咧，咁好可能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就係要開始去轉變啦。咁嗰個勁係唔勁？其實根本而家個所有嘢咧都唔係勁唔勁嘅問題，而係到底你能唔能夠真係將呢一樣嘢變成你嘅生命力？而生命力咧本質上咧，其實佢就係可以令到每一個人咧都會覺得自己係被欣賞同埋被看見嘅。咁但係咧呢一樣嘢就係講緊咧，我木星入咗獅子座之後會再明顯啲嘅。咁然後咧，我哋嗰種被欣賞、被看見，同埋我哋真係哪裡來的自信？咁其實咧就會係喺木星入獅子座之後咧，即係今年嘅下半年咧就會徹底即係正式揭幕啦。咁2027年咧佢會繼續嘅。咁所以咧2026咧，其實佢係帶我哋去即係叫一個新嘅方向，就係2027年咧先至係正式落實嘅，可能係。咁但係今年咧，即係好似有一啲嘢咧，即係叫火花。咁然後跟住咧，下一年咧2027年咧，其實就係會正式你會唔會真係喺一啲新嘅嘢度發展咧？同埋會唔會咧，真係叫做原來你想了解、想做嘅嘢咧，其實一路以嚟咧都等緊你。咁而呢一樣嘢咧，就係講緊我哋可能即係要諗大啲啦，同埋個人咧要比較開放啲啦。咁我哋先至會發現咧，到底點樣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即係唔會好似覺得嗰條路一定要咁行。其實而家係嗰個方向嘅問題，並唔係方法嘅問題。方法咧係可能突然間咧就會有一啲新好奇怪嘅嘢走咗出嚟咧，係話俾你知咁樣原來係得嘅。咁呢個係因為海王星白羊座，土星又白羊座，所以點解咧？而家反而係成個方向、成個大嘅格局嘅問題，係同你生命路上你可以拓展嘅位置去到邊度係有關嘅。咁而呢一樣嘢咧，係唔局限於任何一啲即係叫做好傳統嘅方法，但係咧傳統嘅技巧或者係技術依然係喺度，即係嗰樣嘢本身佢存唔存在？即係好似占星咁，其實傳統占星其實我嘅基礎係傳統占星。咁其實呢一樣嘢咧，我都好驚咧，突然間攞翻出嚟咧，其實有時咧真係會唔會驚自己唔記得咗咧？呢個係真係會嘅，我梗係有睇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咧係占星本身嘅基礎，但係咧到底有啲乜嘢係可以拓展去更加？即係唔同嘅場景啦，又或者係唔同人去了解呢。咁呢個就係嗰個方法同埋嗰個技巧嘅問題。咁但係咧呢一個呢，就唔係講緊呢，即係唯一一個方法係可以做到嘅。
係啦，咁所以咧就係點解喺呢一方面咧，就係講緊我哋而家係開始要發現咧，到底有啲乜嘢係好似係同自己生命路上嘅大方向係有關嘅。而木星喺下半年入咗獅子座之後咧，佢同冥王星因為對分上咧，咁所以咧係可能我哋有一啲位咧係即係唔好擺個焦點喺個爭拗入邊都記得，因為對分上咧有可能咧係佢會令到我哋咧，即係好似同身邊嘅人咧係嗰個爭執啊，或者嗰個誤會咧係會加深嘅。但係咧最重要就係睇結果。咁其實咧睇結果咧，其實即係話我哋如果嗰個方法係得，同埋我哋真係將一啲嘢係真係從自己身上去流動出去，去令到佢變成一種好有活生生嘅能量嘅話咧，即係令到自己都活生生。咁其實咧就成件事咧係好似係令到我哋覺醒咯，或者令到咧即係更加多人去接納你啦，又或者係你嘅行業其實可能喺呢一個位置咧，原來先至係最需要嘅。咁到底係啲乜嘢行業呢？或者到底係乜嘢令到你即係覺得呢一件事係為你而設呢？咁呢一個呢，就因應翻你本身嘅能力啊。咁而本身你嘅位置同埋本身你係唔係熟悉？咁而呢一樣嘢到底點樣可以真係好似同唔同嘅圈子或者同唔同嘅人係有合作嘅火花呢？呢一件事呢，就係講緊係啦，就係留翻俾你去做啦。咁所以咧木冥對分，咁然後去到下半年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叫做我哋叫做開始開花結果嘅一個年份嚟嘅，即係一個時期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大家不妨咧，即係叫留意下到底乜嘢係自己嘅個人能力，而家係覺得係好需要去釋放啦，好需要拓展。咁今年咧，即係雖然話嗰個變化大，但係其實咧佢真係好需要一個即係叫做。即係需要我哋諗得大啊，同埋諗得遠。咁而即係星逼呢一樣嘢咧，係真係而家呢一年咧，反而係即係叫做高高高。咁然後你就係要係啦去馬啦。咁但係咧，我哋又唔能夠太衝動。但係咧，衝動去嗰個行動咧，應該係話咧嗰個焦點唔係你嗰個行動，其實係嗰個咧即係叫做令到你有生命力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呢個亦應該又同行動有關嘅，即係咧呢一個咧就係點解有時我哋會誤會嘅嘢咧，就係即係如果你仲係掹掹整整，然後跟住係想即刻去解決咗一啲你唔想解決嘅嘢，或者你唔想面對嘅嘢咧，咁呢一個咧就唔係生命力咯。咁呢一個咧係可能同我哋本身真係對於生命嗰個缺失係有關，佢係要有待轉化成為新嘅動力、生命力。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真係好似嗰一刻開始發覺咧，點解突然間即係叫唱首歌啦，或者突然間咧，即係好似有一啲即係叫做詩興大發，咁其實呢一種咧就係生命力啊。咁而呢一樣嘢咧，係咪真係需要即時去實現佢，或者用啲咩方法去實現咧？咁呢一個咧，亦都唔局限於咧係任何形式或者任何方式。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即係到底乜嘢係我哋真係要去流動啦，同埋我哋真係可能識到唔同嘅人而打開嗰個火花嗰個連結咧，然後令到我哋真係好似開始發覺原來互相欣賞嘅動力係咁樣嘅，而我哋喺呢一個 flow 入邊嘅話咧，其實就所有嘢咧都會因為呢個 flow 咧而開花啦。係啦，就係咁啦。咁今年係真係精彩嘅。咁下半年咧，仲有好多一啲關於上位嘅嘢咧，其實係即係嗰啲大星咧，佢開始有合作啦，係有火花啦。咁而且咧係會令到我哋咧開始發覺，原來我哋真係唔局限於而家呢一個狀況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有一啲嘢咧，我哋係真係好似一直以嚟咧都覺得解決唔到啊，又或者我哋一路以嚟咧，即係都好似覺得冇人重視啊。咁其實呢一個咧，反而係需要趁住而家呢一段時間，咁我哋開始發覺咧，到底點樣可以整理一下，然後令到我哋咧，真係叫唔會喺嗰種即係叫做好頹嘅氣氛入邊。其實咧，我真係覺得呢個世界咧係冇嘢我哋面對唔到嘅，係嘅，係會困難，但係困難呢一樣嘢咧，其實可能我哋真係一個經歷過一個即係叫治療啦，同埋釋放過嘅階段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咧叫真係感覺得到咧，我哋自己係重生，我哋即係好似今日同尋日嘅能量已經唔同咗，個狀態已經唔同咗咧，其實就係進步。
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多啲去感受翻係我哋自身嘅能量，多過係我哋周遭嘅嘢到底係點。其實周遭嘅嘢咧，佢都會因為你呢一種能量唔同咗咧，而佢係有一啲好神奇嘅變化，就係咁啦。係嘅，而家咧，即係呢個星象咧，有可能係會令到我哋咧，即係覺得，哇！我哋望住長遠嘅未來，咁好茫然，咁亦都係唔知點算。咁但係咧，其實又咁講，如果我哋真係有好多嘢係好似喺嗰一刻入邊，我哋就係感受得到原來佢嗰個轉化嘅動力係咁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係一定會可以即係叫做重新出發，同埋就係咧我哋係會好感受得到咧，原來係自己咁有力量。其實最重要係呢一樣，咁咧就係我哋一感受到自己有力量嘅話咧，其實我哋亦都唔會受限於任何狀況。係啦，就係咁啦。係啦，咁呢一個2026年嘅星象同埋海王星一白羊座咧，咁我哋就係會係啦，即係有一啲嘢咧，即係發覺要醒覺。咁而醒覺呢一樣嘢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開始發覺咧，我哋唔好嘥時間喺一啲咧令到我哋覺得頹嘅事情入邊，或者係嗰啲令到我哋頹到係冇辦法改變嗰種狀態底下。咁我哋會唔會真係突然間咧，真係好似轉個方向，或者係轉一轉，我哋就真係覺得原來眼前嘅嘢都係因為我哋嘅祝福而嚟，而眼前嘅嘢咧係真係因為我哋欣賞，而佢嗰個力量咧就係會再提升，而呢一樣嘢咧係好可以咧令到我哋越嚟越明豔照人咯，就係咁啦。好啦，咁其他星座每一個星座嘅獨立嘅運勢咧，咁我會陸續推出嘅啦。係啦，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好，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大家加油啦，拜拜。